係主要嘅，大佬玩嘅咩？咁我主要跑步咩？4000幾，係4000幾咯。佢即係佢追咗4000幾。追咗4000幾。戒咗4000幾。即係你進步咗4000幾。成地都係血。因為我睇翻啲片，我係好多都好熟嘅喎。哇，原來好正喎。後生㗎。咁你有冇停？似 Yoyo 咁後生。你有冇停低 free kiss 啊？冇啊，我有停但係低。佢一定要話冇啊，一定要。唔係，其實嗰度好難停啊！你落我都唔覺得太難啊，我覺得爭10零分鐘啫。見到嘅。新一集有營養第12集啦。12集啦。係啊，繼續有我哋主持同埋嘉賓 Yo 姐、Sunny、我生人同埋阿 Roy， 記得 follow 晒我哋所有人 IG 啦，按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今集嘅主題，繼續我哋嘅波士頓馬拉松啊！我哋上集就講咗呢個之前嘅 preparation 啦，一大堆啦，咁終於嚟到當日正日啦。係啦，咁喺拍攝呢一集之前，應該阿生人你嗰段片係放咗上網㗎啦嘛？未喎，可能差唔多啦。係啦，密切留意啊！密切留意。係啦，或者你睇下之前定之後啦，大家可以睇翻。頭先我有俾佢哋睇一睇先啦，等佢哋知道晒個氣氛先，係咪好正？佢俾咗啲靚攞我哋睇啦，就係嚇。好，咁咪開始講比賽日啦。嗰日係幾多號嚟㗎？2025年嘅4月幾多號啊21啊？21咯。21號。咁你係星期一嚟嘅喎。星期日。星期日嚟嘅。星期一嚟嘅。喺美國嘅星期一咯。 4個星期一。咁你幾點起身？幾點起跑？可以開始講下啦。係，首先知唔知點解一定係點解佢星期一啊？唔知點解會星期一咧？據我所知，應該佢係歷史最悠久嘅馬拉松啦。佢定好咗佢係嗰一日咧，佢唔理你星期幾，佢就係嗰一日咯。哦，即係佢永遠都係嗰一日嘅。即係永遠都係4月21號。哦。即係若然嗰日係星期三。星期三照跑，星期三照跑。哦，咁佢。咁佢哋會唔會係 holiday 啊嗰日 ？Boston。唔會。唔會。正常翻工日。嗯。咁得意。我都見咁有開始。哦。照開始。咁即係每年嘅4月21號都咩？就係。佢唔可以調㗎，因為佢個倫敦馬好近㗎嘛。唔係突然間你講呢個話題，想問一問先。咁你係咪都仲要望住個市啊？跑嗰陣時摸唔到啦，一開就哇跌到 P 嘅。OK，即係佢嘅副職都係要睇下啲股票嘅。唔係主要嘅，大佬玩嘅咩？咁我主要跑步咩？玩嘢啊！阿威識咗咁耐，佢係未打過工㗎，好似。我係黐線嘅，唔好啊！唔好亂啊嘛！又屈啊！喂，你都冇打過工喎，你有冇打過工啊？係呢度有兩個超級大。所以佢一講個股市就心諗，你一起身咪要睇嗰個股市先。望先。我都唔知嗰日開市，其實我都以為 bank holiday，唔係咯，但係。OK。係啊。因為你變咗星期日啦嘛，要。係啊，我以為我做乜一係咁喺度彈嗰啲 message 出嚟，跑完，哇屌啊跌到哇！原來開市嘅嗰日。嗰幾日道指係跌嘅，我記得係。跌到道指嗰陣全部跌到玩嘢。呢排升翻，係啦，咁樣咯。侵好。好，咁你幾點起身啊？我5點半起身。其實你冇瞓過，我想知。又瞓咗5個鐘。我都瞓到5個鐘。因為嗰日之前晏晝我都有瞓㗎嘛。哦。但係即係個顛倒咗個瞓覺。哦，仲好記得發生咩事啊？哦，我記得啦，因為你打電話俾我啊。我打俾你。係啊，所以我又緊張咗啊，跟住我整下都係唔好整啦。係啊，我哋仲要問佢，我哋夜晚嘅時候問佢，你幾點起跑啊？大家睇翻上一集第10集嘅時候咧，應該係嗰個啲。我哋 podcast 嗰時聲之前有問題，跟住我臨準備瞓覺之前，突然間整啲咁嘅嘢，搞到我都個心又有多一啲嘢要處理咁樣。我哋仲以為佢你唔係半個鐘之後就起跑咩？係啊，12個鐘頭。12個鐘頭。跟住要教翻呢啲乜嘢？係咪？但係都 upload 唔到。係啦，咁樣，所以就我搞到你啊！哦，原來係你多一個壓力咯，多一個壓力咯。你有得賴喎！咁啊，下年贊助翻你啊！我贊助你悉尼馬啦！賣廣告先呢度。捐錢啦，記住捐錢俾你啦，咁樣 OK。跟住5點幾起身，5點半起身啦。咁都係我冇食早餐㗎啦，飲 Drink Mix 咯。因為其實個肚好脹咯。點解5點幾起跑啊？10點起跑，但係因為我哋有個選手區咧，佢每個人派發啦 ，Wave One 係紅色啦，佢會話建議時間係6點半之前要去到嗰個選手區啦。哦，哇！咁早咁多。坐巴士嘛，因為個巴士我哋坐個巴士要坐1個鐘。差唔多。
即係嗰啲黃巴士啊嘛，睇啲片。嗰啲係校巴，好傳統學校嗰啲校巴嚟。哇！咁你5點起身，6點半去到，咁你啲屙屎啊、食嘢啊嗰啲係點啊？點解決啊？我屙晒先去喎。去喺酒店做晒先。係啊，我之前一日屙晒，跟住我冇食嘢啦。你去到會場嗰度冇再去？屙尿係啊。有啊。屙屎冇啦。因為我個腸胃我都唔記得咗我有。每個人個腸胃唔同啊，因為我之前嗰日已經屙咗，我冇再食嘢之後就冇噶啦。我就飲 drink mix 啫嘛。咁但係你5點半起身去到10點起跑㗎嘛？係啊。咁唔肚餓咩？未食巴同埋食 gel 咯。係食巴咯。其實我都覺得有影響。其實咧，早啲起爆咧就可以唔食啊。我應該咧要食多啲巴，我又係唔夠爭啲，所以下次呢個時間準咗就唔同平時都要準備得充足。因為我 prepare 咗，我都攞咗3支巴去食。係啊，可能我唔夠喎，可能會。因為我平時係好早即刻起步啦嘛，今次隔咗咁耐咧，我帶唔夠嘢。咁啊真係有啲影響，因為你一定要搭嗰架車先至去到嗰個會場，最後 set 死咗係10點鐘起跑啊嘛。因為我哋平時我自己跑日本馬咧，咁我例如我會住起點附近，咁我起身我都係早幾個鐘頭，但我會落個杯麵食先嘅，或者咬個飯先。我唔想屙啊嘛。OK。咁樣咯。嗰支 drink mix 我去到會場先飲晒。係啊。係啊。我應該要帶多個，我應該飲兩。Drink mix 有冇得介紹一下㗎？而家定係有排講冇講。有排講。Drink mix 就要飲啲乜嘢？你開一集講都得，可以。叫埋子陽上。即係 Drink mix 裏邊最主要講下啲嗰啲嘢。Drink mix 其實即係一個 gel 咯，碳水化合物。係碳水化合物入邊嘅嘢。好勁嘅。OK。其實補充晒你要需要嘅嘢喺入邊。即係未來幾個鐘頭要消耗嘅嘢就喺裏面補充咁樣。當早餐咯可以。我哋揾集開集講下唔同品牌嘅。有 sponsor 更好啦。喺唔同品牌咪有 sponsor。唔係啦，唔同品牌你記得 sponsor。招 sponsor 下面。微商啊。咁我哋就搭車出去啦，就唔使擔心嘅，因為咧嗰日全部人都係跑馬拉松咧，一出到車站咧，個個都係去嗰度咯，都係去嗰條大街。原來我嗰日搭嗰啲 train 咧係都唔使錢，跟住我跑咗去咯。我跑咗去。你唔係話遇到肥榮搭車咩？係，跟住 end up 我都係，其實都係嗰度都咪即係當熱身咯，即係跑去嗰個擺嘢嗰啲嗰度。跟住其實我同佢喺嗰度等咗好耐啊。幾10分鐘咯都要。不過咧，書姐嗰條大街其實咧就唔使緊張，因為個個都會去慣去熟 Expo 啊，買嘢都係嗰條街，所以都係嗰條街度 drop back 㗎啦。佢會分得好清晰，你跟翻你啲顏色嗰啲就揾到自己嘅巴士，揾到自己嘅巴士咧就放翻落去。咁係啊，跟住咧，但係譬如 Wave One 咧起步啦，咁因為我撞到 Sammy 佢哋啊嘛，佢哋係 Wave Two 嗰啲排。如果你想一齊去 Wave One 咧，原來係唔得嘅。係啊。佢唔俾你咁早去選秀，佢因為嗰啲巴士咧要安排好晒，你突然之間多咗啲，佢好難控制人流，因為我哋要早啲入去選秀區。咁當 Wave Two 阿 Roy 佢哋嚟到個選秀區之前，佢已經趕我哋入去上線嗰個位，又行入咗。但係 Wave One 大概幾多人啊？即係每個 wave 嘅話，每個 wave 大概有幾多人啊？1萬喎。差唔多。咁佢真係要控制得好。今年咧天氣好啲咯，往年咧佢哋話咧，如果落雨咧。哇！就大鑊。因為我哋嗰個草地嚟咧，嗰個草地咧有啲沼澤咁樣嘅。我哋今次係乾爽，可以周圍瞓啦，好舒服啦。咁但係如果你幻想係落雨嘅時候，濕濕凍凍咧，等幾個鐘啦。所以佢哋就好快就要逼上巴士咯，成日都係啊。係因為被凍啦。但係波士頓係好難捉㗎喎。即係最出名就係川攞優輝嗰年咧，落雨落到撲街，跟住佢又攞咗冠軍。佢因為我哋今次依屆係5年最好咯。最後，舊年都好熱嘅，我記得。舊年好熱，舊年30幾度。係啊，舊年個個都爆。同埋如果可以的話，就帶定多一對唔要嘅鞋咯，着去抌咯。如果你萬一嗰啲地濕，咁你着住之後上線先至換咯。係啊，或者帶膠袋入住。不過其實今次都係好曬咯，我覺得。好曬，但係冇投訴㗎啦，對比其他就，但係都係曬嘅，甩晒皮嘅曬到。係啊，曬到黑晒。佢唔戴帽，冇戴眼鏡。冇戴眼鏡。成塊面翻去，過2日就甩晒皮咯。哦。哇！好彩冇戴眼鏡，如果唔係有個印添啊。咁而家跑界有人叫做小戰神啦。戰神。係啊，咁我哋上線之後係咯，咁你就要準備去嗰個選秀區啦。選秀區叫 Hawkinton 咯。Hawkinton 啊，係啊，即係講搭巴士。因為我知道有啲香港人好似住喺起點附近。係咩？佢哋就 skip 咗個巴士啊。
原來可以咁嘅，我都係。但我唔會揀咁樣做咯。係。其他地方會好遠。係啊。因為嗰個地方除咗起步之外冇嘢做，住宅區嚟。可能大家慣性咧都係去海外買都係住起點附近。起點附近。我第一件時間 search 就係 search 咗起點附近嘅嘢。佢咪想瞓多啲啊？應該係舒服啲咯。因為我哋即係我藝根佢哋係好多學生都係喺個攤裏邊。尤其是有兩個係起點 Hawkinton 啊，係啊，跟住我話哇，咁點約埋一齊食飯？係啦，係跟住由頭到尾冇見過。咁係因為佢係咪好認真咁樣去看待呢個比賽，想做時間？可能係。呢個係第一個解法，我覺得第二個解法就係戇鳩。冇做，冇做好 research，唔知道原來係咁。唔係，其實平嘅，如果你住嗰度都第三個考量就係錢。錢咯，係啊，嗰度好平嘅，嗰度一定係啦。因為有啲人係講咗係我係唔中意 shopping 嘅，唔中意買嘅。係啦，佢淨係為咗呢個比賽啫。或者佢係我好中意 shopping，但我為咗自己唔 shopping，我要住遠啲就冇曬購買欲。冇可能啊！得㗎，唔會㗎，你嗰啲人你去到冇可能唔買㗎。咩啊？你住遠啲，你咪唔會出去，唔會望唔到。唔係你都要去攞 bib 㗎。即係你點都要出去，你點都要出去㗎。攞 bib，你都要去，你都係去，你都係嚟。唔係你咁，你慳翻住嗰啲錢買嘢咯。食嘢都唔方便㗎喎。食嘢都唔方便，係啊。咪就係除咗啲比賽朝早嗰一下慳咗啲時間，其他都係唔方便咯。係啊，其實都唔係用好多時間，同埋我覺得，即係當然我哋大鄉里第一次去玩呢個馬拉松，去嗰個 drop back 個氣氛啊，沿途搭巴士係好正。係啦，你要完整體驗晒成個比賽嗰個 process 先會有好啲嘅體驗。我去嗰時嗰個巴士已經好多人喺嗰個草地嗰度啦，咁但係咧原來好多人佢唔係嗰個 wave 佢唔俾入去住。跟住我 show 個號碼簿，佢就即刻俾我喺旁邊個 shortcut 就入去搭巴士。係嗰度即係有好大紅色標係咪？係紅色就可以咁樣啦。好多群。佢分咗顏色㗎。因為佢計時間幾時上車㗎嘛。OK，咁樣。再階級觀念啦。都係嘅。我哋時間觀念，跑得快啲嘅起步先係嘛？係跑得快嘅一定係。因為佢最好笑係一定要值得分享嘅。波士頓馬拉松咧個 bib 咧就係。代表你嗰個人嘅能力值，係啦，因為佢由零至幾多開始，你預個號碼簿。UTMB 都係㗎，係咪啊？唔係嘅，OK。佢係總之你個 number 越前咧，越少字越前咧就係越快嘅時間去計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多人跑完之後咧，你要睇翻咧，只要你跑嗰個時間係比你個 bib number 早咗，就代表你有進步。因為有好多人睇咧係可能受咗傷啊，或者其他各方面嘅原因咧，或者冇參賽咧，令到你個 percentage 一般咧，你好容易就會，如果你跑得正常發揮，你都會好過你個 bib number，就你就可以用呢個bib number 同埋你跑嗰個佢有個 ranking 俾你，你就知道你進步咗定退步咗。你個 bib number 幾多咁年？4000幾？唔係啊，6000幾定7000幾？6000幾嘅先，你咧？8895好似係。即係用翻你當日嗰個，即係當日報名嘅時候 approve 你係呢一批人裏邊第800嘅時間啦，係啦。OK。喺我嗰個起步嗰啲全部都係256嘛。我哋港人最細嗰個 number 係幾多啊？係咪葉師傅啊？定艾根啊？艾根好。300幾係嘛？定200幾？佢都上咗200幾啊！佢個 ranking 最後跑到。哇！咪有啲人可能冇起步嘛。係啊，我跑出嚟個 ranking 我都5000幾啊。哇！但係佢應該係再大咯。係啊，我都話領嘢落，一攞個bib我就知哇，又要戒幾千人咯。係啊，你個 bib 係8000幾啊？8800應該今次係3-4千。唔係，係差唔多尾啊！我見到9咧冇900咩嘅。係。咁你但係咁今次嘅 ranking 係4000幾。係4000幾咯，佢即係佢追咗4000幾。追咗4000幾。戒咗4000幾。即係你進步咗4000幾。成地都係血。所以呢個好正嘅，可以。我有拍咗你最，因為咧波士頓個 app 咧會實時睇埋嗰人點樣去喐嘅。跟住咧我 last 咧嗰幾百米咧，我睇住佢，哇！仆街你轟㗎！本來嗰粒點咧係咁樣猛嘅，然之後係咩？睇到㗎。睇到㗎。咁我睇到我喺度做緊咩啊？我冇，我就睇佢啫嘛。係咪你開翻都睇到？我哋有條 video 嘅，好似係啊。我買咗好似有條 video 㗎。係根本係392嘅。係。係啦，跟住到葉師傅啦411，跟住到阿旭啦，阿旭就係649。係。咁樣咯，哇！好犀利喎，你班友。全部追過晒原本個 record 咯。都應該係嘅，都應該。其實你 Fiona 都追好多。係啊，佢都好叻，我覺得。係啊，佢都追咗4000人。
哇！上線今次有冇啲咩？舊年就又曬又剩，又話遲起步，有乜有物咁。首先講下啲廁所先啦，一去到我哋當然就一定要屙翻督尿先啦。咁咧一開頭有好多人喺度排隊嘅，我嗰啲可能開大啦，或者女士啦。咁男仔咧去另外一邊就有個尿兜咯，唔使排隊，就喺嗰個尿兜度屙啦。咁屙完之後咧，仲要等個零鐘先至去洗手區。係啊，咁一陣再講點樣屙。我跟住就 hea 啦，瞓喺個草地度，有啲人帶晒啲。有啲人已經帶晒啲睡席啊、氈啊、氈啊、開餐啊，我咪瞓一陣啦。咁我就喺度野餐。係啊，我就見到環章佢哋啲跑友就一齊喺度等吹水，因為佢哋仲未到，佢哋梗係休息多啲啦。冇啊，你哋陪我啦，咁樣但係叫佢瞓少啲嘅咩？佢有一瞓梗係瞓多啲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有人會喺度補眠嘅。我都有補眠。應該好多人都有補眠啦。瞓咗個。其實嗰日舒服啊嘛。如果起步之前係啊。好難得㗎。如果落雨你有太陽凍凍地，你曬住個太陽係超舒服，咁樣就瞓喺度。又唔大風喎。OK。即係佢成個設計個配套都應該係 for 你超嘅，如果唔落雨。係啊，如果落雨你就大啊惡啦，仲要大風。因為其實 Boston 我覺得好大風咯，因為我早嗰幾日去咧，我話哇啲風吹到我個人喐咯，係啊，我哋比賽嗰日就咁你諗下 Boston 點解咁大風咧？個地理環境我估應該有影響，因為佢同香港一樣咧，同埋台灣一樣，佢旁邊係近海啊。同埋波士頓馬拉松，波士頓最出名係咩？龍蝦，龍蝦其實唔係波士頓族咯。佢喺另外一個叫做恩棉州，跟住嗰度種，佢嗰度全部都係擔啊最出名啦，喂但係唔關擔嘅事啊。所以其實佢有啲似香港咯，即係佢好容易唔穩定咯個天氣。係。好變幻莫測。係啊。出名變幻莫測。佢哋開唔知邊飯㗎嘛？總之你比賽嗰日咁樣咯。年年都唔同。估唔到啊！咁你補眠補咗幾耐啊？半個鐘咯，其他都係傾偈咯，睇下地月新啦，影相啊嗰啲。拍片咧？有。佢主力都係拍片。好辛苦啊！你做不停咁拍片。係啊。拍片。你成場都影晒㗎嘛？係咪？係啊，揸住部機啊。我唔得我。真係唔得，真係唔得。試下咯，你啊。即係如果你拍住片。我拍打直同打橫好似個腦喺度諗我拍緊 reels 定睇下緊 YouTube。我真係不停咁喺度轉緊。真係。OK，跟住就咁你咧？跟住你。講埋你個起線。係你講埋你先啦。係啊，跟住我哋上線咧，上線之後咧又緊張㗎啦嘛，就嚟到啦，跟住咧有啲戰機喺上面飛過，跟住條直線好正啦，慢慢塞啦，跟住10點鐘但係未輪到我哋喎，雖然我哋都係 wave one 啦，但係前面有一紮嗰啲唱國歌啊，同埋嗰啲演奏團啊，全部係即係藝根嗰啲喺前面就會睇到多啲elite跑手先嘅，跟住先到藝根佢哋，跟住慢慢先輪到我哋啦。佢分咗十格啦，係嘛？幾多格？但係之前咧仲有個位去廁所嘅，但係都要排隊嘅。但係咧咁你有兩個方法，一係帶個樽，係啊，跟住我哋喺個廁所隔離嗰埲牆度屙咯。哦，男士係容易嘅，應該個個都係咁女就慘啦，要最早上去。所以咧你就喺。如果女士就要唔好喺嗰度超咁耐，一夠鐘入去你就入去屙咗先。哦，因為我又係講柏林話先，女士嗰陣時候好豪放㗎嘛，即係我喺個草叢屙緊，跟住咧就會有個女人走埋嚟，就除條褲就嗰個㗎啦。佢喺你面前屙，其實應該係咁咯。係啊，即係，但係唔止一個係咁樣嘅喎。係大家都係咁。係啦，因為其實咧，你跑手互相尊重翻咧，你知自己有個解決，你唔會特別去望住人哋嘅，佢都唔會望住你，只不過係解決緊咁樣嘅。倫敦買個我咪話男仔都係有尿兜開放式就唔使排咁，女士都有個開放式嘅位咁樣就會快啲。個 area 咁樣，但係你呢個等幾個鐘頭大鑊啲喎，真係。係因為倫敦嗰個屙完就可以即刻上線啊嘛，但係我哋呢個仲要等兜翻，我哋要等耐啲啊嘛，我哋仲要入翻去，再要入另外一個位啊嘛，即係喺個選手區仲要入多一個位，仲要入閘咯，即係。仲要入好似馬咁樣咯，講得入閘咯。OK。係啊。跟住入完閘之後先至屙，再有一次去廁所嘅機會就即行。咁樣咯。但係好似你好似淡定好多咁樣嘅成件事。點講咧？我冇乜緊張感，
去到嗰度我覺得好。其實唔緊張，好玩喎，我覺得係。唔緊張。因為佢嗰個氣氛，啲人都唔係話好。因為你就見啲人好開心啊。係啊，喺度笑嘅。牛仔褲佬啊，跟住又對擠肌肉啊，周圍開心咯。跟住一去到啲人喺度野測喎，咩料啊？開 party 嚟，即係唔會好似渣打馬拉松咁型。所以其實真係冇。唔好諗住做時間都好開心嘅。唔係你唔做時間一定係好快樂。係喺嗰度好快樂㗎。OK。因為你其實成場個氣氛都係好快樂。即係唔係嗰種要拼到你死我活嗰種氣氛嚟。即係其實係嗰邊啲文化係咁咯，即係其實佢哋都係認真對待個比賽，只不過佢哋超緊啫嘛。我唔係覺得呢個波神係咁再感覺係。因為你都去到呢一個位啦。BQ 都實力都平時都做到時間，你嚟到呢度不如 enjoy 下。哦，即係冇人，其實我教練同我講冇人喺度做 PB 數嘅咩？係啊，我哋做 BQ 就話要做呢個時間啫，但係你都去到波士頓啦，仲做咩？冇啊！啲人就係好 relax 咯，係啊，就係咁樣俾我嘅覺得嘅氣氛係咁。咁大家真係要去。做到個 BQ 去享受下嗰個嘅氣氛。過程係。係啊，因為真係唔同嘅六大馬，點解會係六大馬咧？成條路都係啲鼓掌啊，啲氣氛係好正嘅咁樣咯。咁呢條唔同咯，呢條一開頭因為話偏遠啲嘅地方咯，一開頭唔係即係都有人打氣，但係唔係最狂熱嘅。最狂熱係開始係大概16公里嗰個叫做 Scream Tunnel。全部都係女大學生，喺右手邊。靚女。哇！跟住我琴日係睇翻啲相，哇！原來咁正嘅啲女學生。即係你自己冇留意嗰下。我唔係，我都冇時間。唔係，我係特登喺旁邊留意嘅，但係咧係多到我咧都睇唔晒啦。咁佢有啲係寫住 free kiss 咁樣，有邊個靚定唔靚我都睇唔晒。但係你有拍片嘛？有拍片我就全部好近咁樣嘅。跟住我睇翻啲片，我係好多都好索嘅喎。哇！原來好正喎。後生㗎。咁你有冇停？咁後生。你有冇停低 free kiss 啊？冇啊。我有停低。佢一定要話冇啊！一定會。唔係，其實嗰度好難停啊！你落緊斜嘅，其實係有啲咧。跟住你會忍唔住，喂，咁我要加速㗎嘛，大佬。佢係哇，真係不過真係嘈到黐線。但係又咁講喎，我有睇你大家時間㗎嘛。咁當然撇除咗開頭係落斜㗎嘛。你哋個個都410啊咁樣均落去，你409、410，你唔係㗎，你好得好好啊。你417定係咁樣？你開頭唔係10B 時間嚟嘅。我驚啊，大佬。咁但係有一攞人咧就喺度衝嘅，去到15K、16K 嗰度咧，咦？全部都回咗堂嘅，點解？就係喺度。會唔會係關嗰個係啦？關個真老師。係啊，好多人16K 已經熱得滯㗎啦。已經回咗咁樣嘅，跌咗，我諗至少跌8至9秒咁樣。唔係因為好多人前期開得快，佢個四頭肌唔夠力，就會有影響。焗住收咯，可能有啲。咁你真係控得好好啊！嗰次我熬底啫。你熬底，所以熬底係好事嚟嘅。係熬底，因為我知道攞。我覺得其實係應該要再快到，你要攞個 buffer，但係攞得嚟你又唔可以爆，好藝術嘅。呢個係兩種唔同嘅手嚟嘅。唔係其實我都覺得係針對翻自己個訓練，都有影響，我覺得係啊。都係睇自己強弱項咧。係啊。有啲人嘅耐力好啲嘅就可以。有啲人落斜係可以 handle 得好啲。因為我落斜係渣啲。個肌肉可能佢會 strong 啲，咁我落斜可能，所以佢其實係落斜多過上斜嘅條路線，辛苦啲。所以佢對佢嚟講其實有得睇嘅，即係譬如你睇二拎同佢哋落山都會訓練咗好多，所以有優勢。但我落斜一定係慢啲，所以我應該喺前面攞多啲優勢。係啊，佢啱呢個係啱。咁下年就250咯，我唔會喺嗰度250。翻去報仇先啦！報咗仇先啦！係啊，其實條路都可能下年嘅天氣唔好咧，你點知嘅啫？OK，即係好難估喎，覺得波神真係。又係嗰啲咯，當去 enjoy 出下口術先咯，去到再去報仇。落雨真係好，唔係其實我知啊，我跑到一半，哇喂！如果呢條路落雨咧，好難搞咯，係啊！一落雨你就哇點跑啊啲路，即係你落斜你。咁呢個過程入邊，即係40幾公里，最印象深刻係邊？其實我冇，我一路都係耷低頭跑。斷片咁樣。唔係，即係我其實我跑嗰陣時有啲緊張，我望咗好，
我揸個時間揸得好緊，其實我又唔想爆嘛，係啊。咁佢可能就輕鬆啲，你拍片大佬喺度輕鬆咯，係啊。咁你都唔係差好遠啫，其實。佢有樣嘢難就難在，因為我哋雖然咧唔係好多香港人，但都有好多香港人，有10幾個喺我面前來來去都係附近，因為我哋一齊起跑㗎嘛，大概都係差唔多啦。起得你能力範圍個人好難無端端會快咗5分鐘見唔到，即係頭30，其實成個全馬都係附近，一定係啦，見到嘅前後左右，除非突然間有狀況啦。但係你唔知道身邊啲人因為唔熟路咧，其實你由頭至尾冇評㗎，其實你好難計你個分段咯，你應該用5公里嚟計咯，再 lap 咯。因為我之前開之前我都有問佢哋，其實係攞個5K 嗰個 time lap 嚟睇咯。我有識咁樣講，但我自己冇咁樣做。即係佢哋因為你忙啊嘛，大佬。當地人就係話5K 自己計一次咁樣。5K lap 一次就啱咯。因為佢上落啊嘛，好多係冇評㗎，基本上冇評落。係即係唔係上就落？但係你唔好諗 EP 喎。但係你唔好諗住上同落會好過，其實又唔覺㗎喎。跑落去唔覺。啲暗斜咁樣暗斜暗落咯。即係佢冇突然一個大上大落咁樣，係全程都係不停咁上。深水坡之後有少少咯，但係個深水坡都唔斜。Scream Tunnel 跟住係咩？我唔記得咗添。壓迫咯。冇咁快，去到幾多 K 我冇印象㗎啦，我都唔記得咗，我中間20幾 K 咧，就係兩個跑完之後，係咁經過啲火車站咯。最大印象冇。我嗰個真係開始意識到開始有啲攰，係35公里，開始落斜，好似用咗力都好似有啲攰咁樣嘅，先知道攰，但係又唔知道幾遠。唔係，我即係一路跑，我覺得係越嚟越嘈咯。係啊！哇！唔知咩料，好黐線啊！真係。係咯，跟住我唔係，其實16 K 之前都冇乜人叫喎，我聽到。唔算多，係一啲村民，佢啲住喺附近嗰啲攤就走出嚟都多嘅，已經好勁。但係去到之後嗰啲係黐咗線咯，多啲小朋友咯，同埋後段係啊，跟住一過到16，哇！咁越嚟好似條路越嚟越多人啊，咁多人，跟住喺度叫咯。其實佢有啲似咧跑麥理浩徑一段咁樣嘅，嗰個窄個闊個程度，因為平時係跑個城市係好大個城市，佢唔係一個城市嚟嘅一開頭，佢係真係一個遠啲嘅地方，好似一個麥理浩徑一段鄉郊咁樣跑，一路跑到出城市咁樣。即係跑咗10公里左右出咗去啦，咁樣。係啊，跑30公里先。30公里先去。哇！30先出咗去。即係差唔多。出到市區㗎。但係個氣氛係好似係你 feel 到，你好容易就開得快啦。係啊！跟住係咁喺度嗌，佢哋係聲嘶力竭咁嗌喎。係啊，唔係好勁喎！咁啲打氣拍手嗰啲，團其實唔係咁樣。佢哋喺度跳舞咁樣。即係我一剪片嗰陣時，我就睇到佢哋真係全力㗎。咁但係UTMB 嗰啲氣氛咧，冇啦，你馬伯冇。嗰啲冇咁勁。冇。OK。你係臨尾去到個灘先至，係啊。但係都唔係嗰種。我哋夜晚先翻終點。同埋就算你都唔係嗰種咁力竭嗰種。係唔係嗰啲？咁 Boston 就係個魅力喺呢度咯，啲人打氣都咁落力。就算6大馬全部氣氛都好，但係 Boston 係再熱烈啲。唔係，我再早你哋1個月跑東京啫嘛，我覺得好悶。係好似好悶。唔係，但係嗰啲氣氛係冇。Fiona 都咁講咧，冇咁。佢話覺得佢覺得倫敦係氣氛好過東京，係承認嘅，佢係唔同。倫敦嗰啲人都係同美國人一樣咧，就算你平時係比賽，你自己跑過，佢都會加油嚟 cheer 咁樣。咁美國都係好尊重呢個跑步文化，所以係唔同。係啊，但係東京真係有啲。會唔會關亞洲地區事係內斂啲咧？唔係，我跑過大阪同埋神戶，係氣氛好過東京嘅。東京都好啊，但係咁啱，我唔知點形容。比較又唔知可能係嗰個城市係東京嘅，唔係即係東京係日本入邊比較內斂啲嘅城市，都唔知係唔係。可能咁啱嗰幾日心情唔好啫。又或者大壓力啲，可能見到你心情唔好。見到我。或者可能咁啱係你一個人嘅體驗唔好咯。因為冇咁差嘅。其他人好咯。唔係太差，但係冇你哋，即係我 expect。6大馬係好正㗎嘛，係啦。咁我之前柏林嗰啲由第1公里開始去到42公里咧，係滿晒，都係人嚟嘅，好值得去啊！柏林即係課金都要去，係啦。咁波士頓就要能力合格先好去啦。柏林唔係好黑面黑咩啲人？啲日耳曼民族唔係，佢哋係你跑步期間唔黑面黑，你喺俾人 serve 嘅期間，即係你去酒店咧睇你唔起啦，你去個超級市場又會睇你唔起啦，即係德國嗰邊啲人係唔係啊？佢太似香港人啫。佢唔係啊！佢10點鐘收鋪，我試過10點收鋪，
超級市場嘅，我9點半入到去買嘢。咁我係香港人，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啊嘛。10點鐘收鋪，咁9點半開始已經有嗰啲 staff 咧叫囂鬧我㗎啦，快啲啦！跟住話9點半嘅喎，我都未買嘢咁樣，係啦，但係係會叫囂啦。但係美國有冇呢啲咁嘅嘢啊？嚇唔閂門嘅，唔閂門11點幾走去買 pharmacy 都仲開。哦，冇人歧視。冇。唔係 Boston 呢個地方唔會歧視嘅。哦。因為佢係咩人都有㗎嘛。OK。因為好多人都讀書㗎嘛。係讀書人嚟。好舒服我覺得。咁啊，波士頓真係要去。改觀我都有啲。係啊。我以為真係要去買支槍先。點知唔使。點使？好，講下比賽，跟住個分段咯，係咯，將啲5公里去計咯。去計咯，係啊。係啊。因為佢太多上落，你會亂啊！如果淨係睇錶，係睇錶啊！喂，原來依家開緊410咯。410。其實真係唔知自己開緊幾多㗎，因為周邊啲人都係咁快咧。係。你唔知道上上落落都唔知自己跑。唔係因為我跑渣馬我就知嘅，我跑渣馬我就知，我睇錶係唔得咯，係啊，我就知道唔得，係啊，唔可以淨係睇錶，係啊，因為渣馬我又可以，因為我熟路可以憑感覺，但係去到嗰度旁邊啲人我又唔知咩料，個地方又唔知點，跟住加埋啲嘢錯咗，跟住加埋嗰啲心率又會唔啱咧，就會好亂咯。你會跑到一半，你唔知自己做緊咩，係啊。呢個咪普遍大家跑手對於落斜嘅衝勁啦，即係開頭再加落斜會一定會高興奮咗。咁總之Boss，我跑呢個比賽之前有做過資料搜集啦，有一啲國內人士嘅分享，或者有一個加拿大跑手條片都見過佢跑5次 Boss 都馬拉松，佢分享咗就係好多人死就係頭10K，因為落斜嗰時候就個四頭肌就好興奮啊嘛，跑諗住追多啲 buffer， 點知去到中後段你個人唔係攰啊，係你啲四頭肌已經啲 muscle overuse 咗，跟住你就會唔得咯。所以我哋就會保守啲。咁所以其實因為落斜多過上斜呢條路，所以個 training 可能要做啲特別嘢啦，同埋你控制呢個要拿捏得好啲。但係第一次係好難拿捏㗎。落斜可以點練啊？落斜就喺香港練。係，但係可以點練？係，其實我覺得跑馬地又可能你係正，我係逆㗎，係啊。我覺得調轉跑好啲咯，即係順時針跑。係啊，或者咧，因為我其實我啲長課咧，我都係練，我一起步喺沙田就跑梅子咁一次咯。跟住喺梅子咁落翻嚟，跑出大埔公園，跟住翻轉頭又上到前梅子咁，又落翻嚟跟住翻沙田園。我有2課係咁樣咯，係啊。我覺得要練下啲 hill repeat 同埋要做啲體能嘅主要 core 都好緊要。呢啲嘢咯。係啊。因為我哋譬如玩山，我前排玩柴鼓又係，佢一上，我玩咗2個山賽啦。佢個寧海一上1000幾2000，跟住一落2000咧。第一次我唔識，我所有斜路 drop 曬上去，跟住我落斜跑唔喐，我以為我係咪用得太多力？第二次全部上斜都係行嘅，終於跑到晒啦。但係跑完嗰2000幾米落山之後，我直平路都係腳震嘅。係啊，一定，因為你肌肉可能 support 唔夠。因為我個 core 唔夠力啦，就用多咗。呢啲會痛㗎嘛？呢啲位。如果 core 勁咧，就可以用少啲腳。但係又如果你技術慳到力，個 core 勁，咁你隻腳就可以。咁所以好複雜嘅呢個。都係練啦。好複雜。好似佢就好可以，即係 CCC 都可以 keep 住。係落尾喺跑落去，係啊，因為落斜好得意啊嘛！落斜咧，大部分人第一次接觸落斜，覺得係慳力噶嘛。咁即係你落斜嗰陣，理論上係慳緊力噶嘛，即係以為自己係慳咗力嘅。成個物理學上係你以為係咯，係啦，其實係平路係慳力啲。平路，因為你平路可以 keep 住個 form 啊嘛。係啊，你落斜就會係咁喐嚟喐去啊啲 core。你要揾嘢頂咯，係啊，頂住。落斜可能對你個身體嘅負荷會再高幾倍。因為你一定開快咗，其實。同埋你開快硬㗎嘛會。你落斜。我落斜對譬如特別我可能輕個體重有關咧，我落斜要快，其實用力嘅程度唔會輸同平路比咧，係可能落斜都要用多啲力嘅。係，有啲人落斜係要 keep 住煞掣㗎嘛。即係佢話佢輕啊，你話係我哋重身嗰啲，重身就要煞掣啦，係咪？keep 住煞掣係關跑姿嘅問題事咯。呢個又要難，呢個都係技術嘅一種嚟。落斜你點樣落斜又可以唔好煞咁多掣之餘，你又可以慳到力啦。落斜會咯，即係好似個電動車咁樣。落斜香港有邊個教練上斜落斜好啊？
可以講得㗎。嗰陣時有問過康仔點樣喺大帽山波頂跑落去，教練都得。跟住4分批內要落到去20幾分鐘落到去。係點啊？佢可以3分㗎，但係啊，好難。即係佢本身係3分。唔係個技術係個技術咯。OK，咁啊呢個落斜就可以再研究一下啦。即係但係練咗對於跑波士頓係好嘅。係啊。係必須要練。core 同埋肌力。因為落斜多過上斜嘛。OK。但係如果你唔使 PB 嘅就，我覺得都唔使咯。都唔使。都要準備下嘅。準備少少咯。有冇話唔使？唔係有啲人係想6大馬 PB 啊嘛，即係我參加6隻，我每一隻都快到10 free 都10 free。唔係我好似我想6大馬10 free 咯。咁你要再重做喎你要。係啊。唔係因為你少少，其實你天氣都有啲影響，你就賴嘢㗎啦。不如咁啦，你將6大馬全部做13.05，咪唔使重做太多咯。接受唔到係咪啊？係。有啲要求嘛。我今次見證咗。東京都要重做我今次見證咗 Dennis 做咗佢第2個冬甩咯，我有幫佢拍片。OK。佢今次全10 free。全10 free 啊？係啊，都唔簡單㗎。Dennis 係2隻冬甩咯喎。係啊。人哋平均講過話，做一隻冬甩要20幾萬㗎嘛。哇！咁佢40幾萬。10幾萬都要。10幾萬點都要啦。差唔多啦。一定。你計我淨係講話波士頓都用3萬5至4萬啊嘛。係啦，即係你點都要掂到人。但係去過1次之後，第2次就識得點樣慳啲嘅。係。熟咗路嘛，你始終。同埋你簽證搞10年。我估10幾萬一個都甩一個 loop 就點都要。10零萬港紙。嗰2隻都20幾萬啦，咁就。OK，跟住咁啊，而家啦，路況同埋重點地點，你話有個咩黑壁啊，有石海啊嗰啲啊。唔係嗰個黑壁 Hill 就係最出名個深水埗，話會跑完會心碎，但係我跑緊嗰陣時。有冇心碎？呢個就係黑壁 Hill 啊！冇料到嘅，我仲咁樣講。跟住都唔覺有啲咩，跟住突然之間落斜嗰時，點解好似 feel 到啦，feel 到心碎啦，開始碎。唔係，其實我記得咧，係上第一個係特別斜嘅，第一下，跟住咧佢就攞條平路，你又好似覺得係咪完咗咁樣咯？我覺得佢冇西隧之後嗰個杆落到冇咁斜，冇，但係佢其實係陰你咯，有啲係佢落咗一段之後，佢繼續上啊，係啊，佢個上連續幾下咧。如果你好貼10 free 嗰啲時間，你會驚啊，開始有啲淆底咯。不過我而家再分享翻，我有問過 Dennis，頭先有講佢第2個 loop 啦。佢之前問佢，好多人都話波士頓難跑啲啦。咁因為好多天氣啊，各方面因素。如果我今次再問佢平心原來你計翻條數，首先波士頓就一定唔夠 New York 同埋 Sydney 難嘅。係。佢一定係容易啲嘅。咁你計渣馬同波士頓邊個難咧？如果天氣影響情況下咧，可能一個等號咯，係差唔多。因為我哋唔熟路嘅。係，如果熟路嘅話，其實波士都冇想象中咁難跑，真係冇。係啊，但我見啲上落斜就應該係揸馬難跑。係啦，如果你咁樣計翻，其實係咩嘅？咁但係我哋因為熟路。OK。熟路都爭好遠咯。你熟悉嗰個地方都差好遠啦。係，都啱。我哋如果我當最尾嗰幾公里，我一去到中環，我就知自己仲有幾多度嘅。你啲拿捏，即係我點樣拿捏，點樣放鬆，去到平路點樣撳掣，點樣用幾多力係完全有條數，但係波士頓我哋冇概念。所以你跑過同一個比賽，你跑過幾次，你就知點樣去玩。我哋跑過5-6次揸馬嘛。咁中間係邊個位落嘅？譬如可能熟嗰啲係知道佢淨係帶3包 gel， 去到邊個位就已經有攞 Molton 嘅 gel 去攞，咁你又輕翻啦。係啊。係。唔使攞咁多嘢咯。馬拉松都係對抗緊40幾公里未知數嘅嘢嚟㗎嘛。係啦，你有預計到自己嗰個時間，但係你預計唔到發生啲乜嘢。係啊。但係佢話突發嘢。你話你可以分享下你跟嗰個女仔咯。係咯，跟住我臨尾係，其實啲人都差唔多步頻。跟住我就去到落斜，哇！有個鬼妹咁快嘅，佢開4分批翻去，跟住我睇表，瀨嘢啦我。你跟咗？唔係，我實冇 feel 喎，而家有啲問啊，係好問咯，因為我上斜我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我慢咗。我就係同你一樣咯，我唔知點解我慢咗。我冇好似你咁計啦，因為我仲未計到。你未回神啦？我睇一睇，我知領嘢咯。係啊，因為我開慢咗啊，上斜。嗰時仲未到隧道。係啊，跟住我就知領嘢，跟住我叫個鬼妹開4分批咧。我死抿住佢，好彩，跟住佢幫我破風咁樣，跟住我咧，有跟住佢就係我見我啲相咧，全部我耷低個頭望住佢對腳跑嘅，係啊，我乜都冇做過嗰5-6K，係啊。你係咪講緊30K 呢轉啊？
30K 有一段路係咪？係啊，總已經落到去35至38度啦，係。我係咁抻住佢衫尾跑咯。我見到兩個香港人，我跑嗰陣時，佢哋突然之間，我以為佢哋做咩事，突然之間快咗，我以為我已經 OK on target 嘅，我以為佢做咩加速，我話唔跟住。總之原來佢哋知道領嘢。即係其實佢哋計好數啦。我去到個隧道後，我先知道領嘢。係啊，嗰度已經趕唔切㗎。趕唔切啦嗰度。嗰兩個香港人咩嚟？我冇，咪阿 Van 啦，環章嗰個。哦，阿 Van 係咪真係鬍鬚仔？哦，我哋一齊跑。OK。去到嗰度仲一齊啊，仲 say hello 咁樣我仲喺度冇嘢咁樣。係啊，佢哋都劈緊花啊嘛，係咪？但我唔知道原來我領緊嘅。佢10V咗嘅。佢10V咗，啱啱好咯，佢哋都。Kenny 嘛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知啊，係啊。但係你嗰下又會唔跟住嘅？都我拍緊片啊嘛。係啊。即係你未有。唔係啊！我好輕鬆啊！我嗰陣時我覺得我自己隨時撳掣啊，同埋我覺得我又不否我隻錶有啲問題啊。哦，即係你最尾先知隻錶有啲問題。我以為我有5分鐘整。哇！但係一隻錶嘅問題，你已經之前都出現過一次。係我呢就你教呢個慳電模式㗎嘛。呢個有排講。係咯。有排講。但係你今次冇教慳電模式㗎嘛？冇啊。OK。咁我俾隻錶 fix 咗啊！真係 fix 咁但係正常一個有經驗嘅跑者係唔應該太順隻錶，係應該要 lap 嘅。但係我就自己冇做呢個。哦。你已經跑咗44K 嘛係嘛？係啊。我跑咗44公里啦，總之。隻錶顯示你跑44。所以我係計唔到條數嘅。如果我唔係真係計嘅話。但係呢44係佢 GPS 錯定係你可能兜去拍下片啊咁樣跑？唔係啊，我唔係用 GPS。唔會嘅，係。唔係咁應該真係隻錶嘅問題。我用緊另外一個 power meter 嘅嘢，佢用咗嗰條數。嗰條數係計一個正常跑姿，但係因為我跑緊，我係揸住部機拍片，我嗰啲跑姿嘅方係唔 consistent，所以佢就計錯咗條數。因為我自己如果我做 pacer，我係見到個水牌，我就會自己撳。因為我太忙啊嘛，所以下次用翻 GPS，我帶2隻錶咯。係要帶2隻錶，我都同你講。帶2隻錶。你嗰日帶2隻錶咩？我冇㗎，我都冇牌。好多外國人咧係帶2隻錶㗎。再加埋 Mark 會安全啲。OK。可能一個睇心率，一個睇 pace。唔使，你下一次練250你就唔使睇錶。我而家練緊250。250係4分飛定401啊？4分內。4分飛。4分內。你練金啲就，因為我都係咁樣，我都係諗住練250，跟住我就知自己會跑到10V咯。我之前一路係練緊250啊，所以我咪諗住今次一定得咯。係啊。點知要領嘢？領嘢啦，點知？可能我唔係都係經驗嚟，我覺得有時係。係啊。因為你一個好好經驗。你冇跑過啲咁 rolling 嘅路啊嘛，成日都係。係啊。查後成講起250，而家250都好似變成咗香港跑手嘅一個卡住咗嘅關啦咁樣樣。呢個目標係以前嘅10V嘅關就變咗。係咯，因為好多人其實都係10V咗啦，係啊。你話易唔易咧？我就覺得有信有決心都做到嘅，係啊，就唔係好又唔係好大個。即係10V嘛。係啦，又唔係好大個難關嘅，係250，我覺得就真係就開始係啊，就開始升級咗好多啦。即係其實佢同 BQ 一樣，係將10V個門檻變咗上去，因為科技加埋科學訓練法，令到以前10V就容易觸及咗，但係變咗係250係咁難。依家有啲鞋，我哋錶啊，以前你錶邊度咁啊？邊度咁多數據睇到？係啊，你10年前都冇咁多啦，係啊，啲鞋都係係啊。都冇咁。係一個新嘅門檻咯。所以拆翻開就有啲品牌就招2呢隻招250啦。250係一個好嘅數咯，對香港嚟講係一個門檻咯。都唔難嘅，如果你要做，加油就得。明白。擺多啲時間嘅啫嘛。時間咯。即係如果我要做10V嘅話，可以講即係唔好話全。可能係正常訓練，所以刻意好辛苦。唔係，可以今日有阿烏喺度咧，你講呢句嘢就冇咁串。唔係我冇串，冇咁串，因為10V簡單。好簡單。我話簡單係。要做到啦，好難啫。唔係你有決心，有啲決心就。有決心就做到。係。都唔係，因為我自己訓練，我唔係好。我覺得舒服過跑山好多喎。佢跑山咧係一個星期120至140公里。我記得你同我講嘅，84K 喎。啱啱你轉落嚟玩路跑嘅時候咧，你話我唔撚知點跑，我平時每個禮拜8鳩幾200公里咁樣樣嘅。係啊，跟住我講一個禮拜跑40-50公里。係啊，
80公里好多喎，我話唔係話。如果做10 V 嘅話，其實80公里一個禮拜都已經 OK 嘅啦。係啦，但係佢冇。但係玩山佢多1倍喎，所以佢覺得係咪自己唔？仲要個時間係多好多啊嘛，即係我跑路跑可能一個禮拜10個鐘。剩咗咁多時間嘅咁樣。係咯，唔知做乜嘢咯，係唔知做乜好。咁慳時間。咁我買開個單車踩咯，跟住仲勁咯咪，可以仲勁咯可以。買 Pokemon 卡咯，係啊，玩 Pokemon 卡咯。好 OK 㗎咁樣都係。踩單車都好喎，踩單車其實你。踩單車佢但係佢最勁啦，分享咯。係點樣去配合翻你個 training而唔會受傷咯？特別夏天咧，我都研究緊。喂，同埋我覺得踩單車對 Boston 都好有用，其實係啊，因為你個攀升都係要用嗰啲。我哋應該用英英上嚟分享。如果都好多三鐵人嘅，係啦，跟住就到咩啦？就到。個過程冇乜特別啦，到最尾嗰1公里就你都 feel 到自己入市區啦，入市區最熱烈打氣嗰位。好熱啦，跟住因為你冇遇到嗰個仲有一個斜路，係咪咧？臨尾低漏咗個斜路。個 tunnel 落上去嗰度。唔係我知道有斜路，但我唔知道幾耐可以撳掣翻終點啊。因為我都攰噶嘛，大佬。我哋喺嗰度俾條鬼妹甩咗。係啊，佢好快真係。其實嗰度有啲似中環。係去到中環嗰陣係最。即係咪都會攰嘅？你要靠佢意志。但係我哋熟路，我知道嗰個意志係點樣頂船。翻到去馬斯道我就會撳掣啊嘛。但係我係冇概念啊嘛嗰陣時。因為唔知成條路會點。咁最後一 K 咧，個氣氛好正，真係全部都係人。又唔係好多人嘅啫喎，我哋衝線。又唔係好多啊，竟然。好闊啊！佢攔住咗啦。因為佢睇係咪喺終點等你啊？佢側邊咯，佢應該好似 Wave 1同 Wave 2係佢又間開咗，所以咧佢唔會又散咗啲人，鬆動好多嘅，鬆動啲咯。係。我衝嗰陣時就好多人一齊衝，你衝嗰陣時有冇？因為我 miss 咗嗰個。所以你咪要用 AI 執相執咗其他人。係啊，我唔係攞 iPhone 執啫嘛。得翻10幾個喺附近咯。但係人哋應該係一群噶嘛。我覺得都啱嘅，如果10 V 應該一群，如果啲101啊、02應該就會算啦。係啦，真係散咗啦嗰啲就。但係我唔係，我係一路過緊人喎，其實都。咁奇怪嘅其實。都有好多人攰嘅。都辛苦嘅其實真係。因為我都冇抽筋冇成啊嘛。係。咁樣咯。你唔好彩啦，唔算不幸。咁你之後你喺終點再去玩啫嘛。你喺終點咪要等埋 Fiona？係啊，因為我好凍咯。哦。跟住我就即刻嬲晒啲嘢影相，因為都好長行出去。係嗰度。同埋電話收唔到咯，同倫敦買一樣，因為太多人用咯，周圍都揾唔到。跟住搞咗好耐。完賽之後先至俾牌㗎啦，一定係啦。有冇攞多塊牌啊？冇啊。偷攞多塊牌。唔會。得嘅咩？因為今年嗰塊牌佢哋話係特別靚啊嘛。靚啊！係啊。靚過舊年嗰塊。係啊，靚好多。舊年嗰塊係靚嘅咯，跟住啲人個個投訴，因為講翻少少歷史背景啦。波士頓馬拉松係一個歷史最悠久嘅馬拉松啊嘛，係差唔多129週年，130週年啦。佢不嬲係以前冇贊助商個，淨係一隻獨角獸嘅 signature 啦。跟住上年加入咗個贊助商 Bank of America， 跟住好肉酸，薄 AA 冇乜設計，跟住啲人屌啊嘛 ，Get rid of the Bank of America， 跟住佢就重新設計過，打晒燈啊，又成咁啊！今年嗰個超特別靚嘅今年嗰個，因為俾人屌完之後，下年要好重咯，同埋好有分量。其實佢肯喺淘寶嗰度整個設計，佢就係冇用到淘寶，用咗佢自己美國佬嘅嘢。跟住就好靚咁樣咯。係啊，同埋個 app 我都覺得寫得好好啊。個 app OK，係啊 ，smooth 啊。個係都順嘅。有以前如果其他馬即係日本嗰啲咧，要download呢個 Outlive 咧 ，Live 咧，日本嗰個即係只能夠係追蹤5個人啊咁樣。咁你有用過倫敦嗰個同埋 Boston 嗰個邊個好啲？我追蹤你哋波士頓好好多。波士頓真係。同埋你會見到一班人起步，點解佢仲喺度等咧？唔知起步未咧？即係唔使同一時間追咁多人啊！有時我哋會望住幾得意喎，咦？呢個 moment 即係舉個例，你哋兩個咁啊，阿 Roy 同埋阿 Tommy 應該會喺呢個下個路口會見到面㗎咯，係啊，會見到啊嘛，即係佢係啦，跟住或者係一度會睇住你呢個人吊緊佢尾喎，係咁跟咧，咁啊，我哋會。咁你會見到我同幾個香港人，佢哋係咪一齊跑緊咧？有啊。幾好喎！咁樣原來係咁樣。我哋嘅另一個途徑去刺激咯，
係啦，雖然只係望住幾個波點啫。係幾個點？即係你見到魏根係跑完啦，究竟我哋仲有幾耐到咧？我見到魏根咧，魏根係佢個波點咧，同大家越拉越遠，越拉越遠。係。加速啊，大佬！跟住咧，跟住你就會好好奇撳入去，佢而家開緊咩 pacing，跟住就會再撳落去睇下咩 pacing，逐個睇緊咁樣。跟住我哋會分析㗎嘛，例如我知道有啲人410開始，跟住。佢5K 係頭5K 係410，跟住去到第10K 已經平均 F 係412啦，咁咪呢個人跌緊㗎咯喎。咁當然我都會分析下係咪個路段有啲嘢唔同啦，但係去到第15K 就已經係43K 咁冇咯，佢玩完咗啦，係啦，你玩完咗啦呢個咁樣樣，係啊。原來咁慘嘅。魏根話因為咧佢旁邊嗰啲人好快啊，佢慢少少就俾人擒喎，所以佢咬住。哦，佢都有能力咬住。俾人戒佢。佢話未試，佢跑啲速度唔會咁大堆人喺度。佢跑230，係咪230？我唔記得咗，好似係230。係啊，平時咧香港佢自己跑，你數到啦，20個人內啫。自己跑咯。佢係一班人跑俾我哋睇啲相係好多人嘅。好多人啊！係。即係其實好多人都好高水準咯，係啊。我可以咁講咧，如果你跑206內嗰啲咧，唔係咁多，大部分都係肯亞、埃塞俄比亞嗰啲非洲人啦。但係咧，你喺歐洲或者美國人咧，220至到240呢個 range 好多。好多。有幾千人喺入邊。着牛仔褲跑都240。230啊嘛。230。有幾千人喺呢個 range 咯。係啊。咁可能係我哋250呢啲 range 咯。咁你又要去咩？又要去講一個 topic 就係要開闊自己嘅眼界，因為喺香港舉個例，早幾年跑10K 40內，大家覺得自己好撚勁㗎啦嘛。咁但係過咗呢幾年之後，你10K 冇37，你都唔好出嚟講嘢。咁但係你再咪如果香港 top 嗰啲，你冇32都講唔到嘅。係啊，即係你。中間嗰個 tier 你都要有35、34先。我跑38分鐘係大概係60-70名咯。你係素人咯，素人比較叻啲嘅人咯，如果咁樣係啦。唔好同人比啦，都自己比算。但係你唔同人比，係會走埋嚟同你比啊。咪同個時間比咯，同自己個時間比咯。即係要貼近個世界水平，又會知嗰個世界水平而家即係全世界最高啦。咁香港難啲嘅熱啊嘛。香港難啲。咁熱可以點練啊？之後講。係啊，之後講。好。就去雲南咯，講下先。同埋先至講開。透露少少。係。高原訓練咯。凍啲嘅地方練。日本咯。咁啊，今日波士頓仲有冇啲咩講？有冇補充？最後有冇啲咩？幾時到你哋玩？完咗之後有冇啲咩遺憾啊？幾時到你哋玩？終點衝線嗰下，去到最後啦，成個比賽過程成個完結咗啦。有啲咩想講？終於個 conclusion 係呢個 Boston 嘅地方，連埋個比賽，連埋成個城市係俾我一個好大嘅 surprise。係我估唔到我係會 enjoy 呢個地方。即係改觀咗嘅對你去。以前因為覺得美國都可以唔去嘅話，都唔想再去啦。但係原來唔係嘅 Boston OK。唔怪之有啲人去咗5次咯。係啊，我就係知道。就波士頓咯。係，因為點解？都 OK 嘅。係。我都好過英國好多。因為我去咗一次柏林，我唔想再去啦。歐洲呢啲咁嘅人。真係唔係我去柏林冇嘢。德國啫，你去柏林冇嘢。O K 喎。係咩？我覺得啲人嗰啲面口太差啦，即係純粹係面口。咁即係等於人哋跑完渣馬咁啫。跑完渣馬，嗰啲咁嘅。唔係你外國人，你跑完渣馬都唔想再嚟㗎啦。菜包。你啲香港人口黑面黑咁樣。係。仲要冇乜氣氛。係啊。係我哋香港人都口黑面黑嘅。係啊，咁咪啱咯。去翻柏林都係冇嘢嘅，你都要再去過㗎啦會。係啊。咁所以波士頓係真係好 friendly 啦，個除咗住之外，其他又唔係真係咁貴啊。係。係啊，同埋嗰個氣氛即係嗰啲 community run 咧，大開眼界。我哋之後開一集又講一個 community run。community run 就要講埋嗰個美國跑步文化。我就跑嗰陣時成日諗，如果落雨嗰啲人會唔會打氣咯？係啊，喺側邊。會㗎。好癲啊！咁就真係。咁係啊。佢哋應該成個文化都係咁。係啊。你都覺得波士頓好正咯個地方？我覺得好舒服。係啊。會唔會移民啊？即係如果我俾啲僆仔讀書，佢有幫佢個仔睇去睇另一間學校。唔係，如果佢去嗰度讀書，我 OK 啊。哦。因為我依家我堂家姐個女準備去讀波士頓。麻省理工係咪啊？唔知。麻省理工就係。有3間嘅好似理科咯，多啲咯。哈佛就係讀啲商科。我又去咗間學校買一啲校服啊。買校服。哈佛係一件哈佛嘅 champion 嘅衞衣，係啊。哦。
又可以又可以 shopping，又可以買嘢。我哋讀 Hong Kong Space 都使去 Hong Kong 影相咁樣。仲買乜嘢？唔係嗰件出名嘅。係啊！我嗰日撞到我去買你 facial 嗰陣時咧，又諗之前有個喺電台同我訪問嘅個人咧，佢問我覺得 Boston 點，我話正啦。佢話因為我係譬如有啲哈佛大學，佢原來佢指住嚟問。佢讀哈佛大學，我覺得好中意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即係幾舒服呢個地方。係啊，唔使攞槍先，起碼。O K。係安全咯。好安全。係啊，咁唔使攞槍。好驚，睇得出好驚。唔係個個都嚇我啊嘛，其實我攞支槍先喎。咁你去咗美國又真係驚啲嘅。美國都驚嘅。美國係。其實睇咩地方咯，每個城市有唔同。係每個城市都唔同，好大分別。我哋有細粒啲咧，去到嗰邊又。其實你喺芝加哥就會感覺上要小心啲咯，但New York 就一半繁榮，一半要小心咯。Boston 就唔使小心咯。Boston 都好。同埋加拿大人去好近嘅原來。可以揸4個鐘頭車。好近。即係要落差唔多。咁完晒成個波士頓之後有咩搞啊？你哋等晒啲香港人先，定係直接？冇我極速就閃咗。我要等埋 Fiona， 佢都好快到，跟住就走咯。咁咪就走啦。唔使。唔係喎，我係即刻去咗after party。after party 係免費幫我哋 engrave 嗰個完成時間。免費㗎。係啊，跟住一個夜場咁樣啦，佈滿晒音樂啦，跟住咧你啲人可以飲酒可以 chill 啦，跟住就 engrave 個獎牌，跟住我哋瞓喺度咧，按摩椅就有個腳套嗰個舒緩你嗰個輪流排隊度玩嗰個，跟住有晒啲按摩槍插住咗喺個 disco 嗰度咁樣，跟住你就攞嚟整。即係跑步同埋一個 clubbing 係一齊咯。match 咗，哇好正喎！多唔多人啊？都多。要排隊啊？係咪啊？係啊。即係要排隊啊！所有嘢都。係啊。咁樣。我臨尾先去咯。係啊，我知啊。我5、6點先去咯。跟住嗰度走晒啲人。係啊。啲人走晒。OK。好正。咁當然啦，你玩完之後。你哋係攞完。其實玩完都好多活動。好多活動啊！即係譬如我哋要去食波士頓龍蝦餐啦。係，咁一定要啦。有間差唔多200年歷史係佢介紹，食完我拍咗張。嗰日又唔使，我哋去嗰日唔使 book 噶嘛。係啊，記得 lunch 去咯，lunch 平啲。真係要 lunch 平啲，係。要識多啲人。做定 research 啊！唔使啊，你喺佢嗰度留言有 schedule 嘛。係啊。join下啲跑會。係啊。跑班，跟住成班人就可以之前已經攞定晒啲資料啦，咁樣樣。攞晒啲煙火。不過去到呢個 level 都好難係打單拋咁樣自己一個人去㗎。唔係有都一定有 friend。有嘅，有。我知道有。都好犀利喎！有啲人未試過出去海外馬拉松，就第一隻就係波士頓，因為具呢個獨特性啊嘛，即係殿堂級點都要試一次咁樣。OK。一支公咁樣去，極速走都有。After party 有冇走？3日，我識有啲人3日就走咗。快閃。係。黐線。有啊，真係好多人都係咁樣樣㗎。有個係一度即刻比賽，比完賽之後第二日就走咯。3日咯。但係其實美國都除咗嗰個區，佢都冇其他地方好去㗎啦。唔係，其實咧 Boston 有一樣嘢好正嘅，仲未分享。佢周邊咧其實有山可以玩山咯，玩山喺附近咯，有海啦，有海灘，有獨木舟，有山咯。我本來都諗住上，但係有啲攰，都係唔好去啦。你之後仲留咗幾耐先翻？我冇啊，一齊走咯。係啊。跟住我哋有一日就 easy run 去 recovery 鬆腳咯。個環境咧，我哋跑咗16K 啊，我哋個感覺好似10K 都冇。我哋係咁攰㗎咯喎，已經係傾下偈喎。有埋肥明。因為太舒服。肥明走咗，肥明走咗。係啊，我同佢同阿根3個。跟住個環境咧實在太靚，你中意運動場，海邊有海邊，嘅幾大幾大。你跑喺邊度？嗰個咩 running club 又 running club 都。咁你哋有3個吹水佬咧，傾下偈又唔知。都舒服嘅，其實真係舒服。係啊，雖然係有陣時大風啲。大風啲咯，我哋喺海邊就大風啲啊。係啊。好，都好 suggest 大家一個非常之啱跑步嘅地方，係一個非常之跑步 friendly 嘅城市。因為我成日覺得咧，波士頓同我哋嘅距離係遠啲㗎嘛。咁啊，即係唔係個地理遠啲，而係你個能力都遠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要講就係要首先要跑全馬。點樣去拉近啲咧？第一望睇波士頓咧，我見好多出邊啲訪問咧，訪問波士頓嘅跑者，我已經唔想睇㗎啦。都唔關我事㗎嘛，
我都唔會想呢件事關我事啊嘛，幾年前。咁你有決心就得㗎啦。有決心係啊！你要 cut 翻喺邊？一開頭我都冇諗啊，我都冇諗。突然間唔難嘅真係唔難，真係唔難。我都唔覺得太難，我覺得爭10零分鐘啫。我舊年覺得難嗰陣爭30幾分鐘啊嘛。唔係你都進步好多啊！你諗下，係咪啊？我同240幾都係爭10幾分鐘。當我脫離品牌之後，可能仲勁啲添。你做咩事？專心啲，冇咁多掣肘啊！專心啲練習，咁都咩嘅？咁你都幾上進喎，要脫離一個品牌。都唔使啊，我被脫離咁樣。被動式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差唔多啦。係啦，係咪又要記得 follow 曬我哋所有人 IG 啦，按讚、分享同埋訂閱啦，同埋記得咧去呼籲大家啦，去資助一個7大馬拉松計劃啦。我雪梨馬拉松咧係經過一個慈善嘅機構咧係得到一個名額嘅，咁所以咧就大家多一線少少無區啦，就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就可以支持到我啦，得翻好少時間。講慢啲喎。係啊。係啊。好，唔阻大家時間，下集再見。下集見。